我有太多理由，和你鬥智醉到家。一夜沒有假，請不必覺得驚。明日哪怕風送大雨打，默默地護就算當朋友，盡化回你吧。沒有常在新的日子。你話調翻中間我哋，好開心，好多我哋兄弟都喺度㗎。係咩？幾多人支持？俾掌聲！等，紙巾。唔係啊，真係好開心啊，因為我哋10幾年冇見啦。I'm really proud of you。唔好話花個妝，哎呀，點唱啊之後？唔係我真係同你好開心，我見到你嘅成就，同埋令到我諗起好多以前嘅嘢。係啊。係啊。管家仔啊！唔係因為我真係同間好多年冇見。係啊係。失散咗超過10年。10幾啦。10幾年冇見，都冇耐啦。你都逼咗一個，我逼咗3個。係啊，犀利，仲係咁 fit， 犀利，仲係咁靚。阿峰咧真係，其實我初識佢嘅時候，我嗰陣時22歲，你27歲，我好記得我哋喺車度咧。我都冇我記得好清楚。咁啊，令到我回憶翻好多以前你嘅回憶。其實你真係，我當其時已經知道你係會發光發亮㗎啦。即係我只係等緊你幾時會爆啊！咁你會繼續爆落去㗎啦，我相信。我繼續努力。你嘅前途係我繼續努力，我仲努力緊嘅，我仲喺度希望摸索多啲嘢，仲學習緊，學唔晒㗎嘛。多謝你。多謝你帶來咁多觀眾、咁多美好嘅回憶，同埋你嘅努力，我係睇到，同埋大家都睇到嘅，係咪啊？哇！
你搞我都你都喊啊！喂，我諗住唔好咁啊！我諗住好輕鬆喎，真係。我未見過你喊啊！你不嬲都好 man 嘅。Thank you。如果我搞喊你㗎嘛，唔會冇咁玩錢㗎。Thank you 間係乜？因為其實我記得我對上一次同間可以有機會同台，即係先唔好話我哋10幾年冇見啦。跟住我哋對上一次同台其實都係10幾年前。係。應該係一齊唱一首歌，我記得係。我有諗㗎，今次你邀請我應該係唱嗰一首歌。係，但係我係冇練過嘅。我以為你玩嘢王玩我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周圍睇啲 cam 啊。喂，真係我真係冇練過。唔緊要，我咧其實有個夢想。係。我希望我將來咧都有機會好似你咁樣喺呢個台開演唱會。咁如果真係實現，你要做我演唱會嘉賓。我呢個冇問題啦，呢個即刻吸個人。勾手指。吸個人即刻。好啦，嗱咁啦，我幫佢攞住先啊。多謝。咁應該點算啊？唔係，我真係唔記得咧。但係我知我哋如果唔唱嗰首嘅話，你哋應該又唔會放過我哋嘅。係嘛？咁。唱多首。